嗱，咁今日咧，我哋團隊咧做呢個壁畫咧，就係畫花。畫花咧，我哋首先咧就要畫草原，下邊呢一笪係草原，中間係天空，上邊有少少白雲。我點解唔出圖咧？就唔知我哋似唔似啦。大家個意象得噶啦，千祈唔好諗住抄，似係啦，OK 嗱，浸畫。首先咧，第一浸咧，我哋就要喺我目標想喺1點之前畫咗底色，白色咧，我哋就用我哋幅畫去襯翻個色啦，咁樣。原來佢呢度真係有啲字喎，即係變咗嗰度都可能真係要用白色喎。第一樣嘢我要黐膠紙，黐膠紙咧，我就會有個邊框喺度劃分咗咧，邊度係草地，邊度係天空，邊度係雲。好啦，一人黐完膠紙之後咧，就每人分一笪地。OK， 每人分一笪地。咁咧，我哋咧，阿 John 因為高少少啦，幫我由天空個白色啦，其他同事咧就由地嗰個綠色。地嗰個綠色咧，我哋咧就要溝每人溝自己嘅綠色，唔需要一樣嘅，得唔得？咁咧先睇到嗰個層次唔同啊！第一浸係1點前油晒所有底色，好啦，食完飯2點開始就係畫嗰啲草。天空嗰度盡量我哋都會少，其實個重點喺啲花同草度嘅。今次天空底色阿 John 有啊，係，但係一陣我同阿 John 會睇下點樣簡單啲啦，盡量簡單啲啦，係啦。重點喺你個草地嗰個草嘅層次，同埋畫完草地，最後4點至6點先至畫花。點解我話夜晚黑要嚟喺度咧？就係你畫晒之後咧，跟住我先至再補翻啲令佢柔順啲嘅啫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底色咧係要深色少少嘅，因為深色嘅底色乾咗，食完飯2點畫嗰陣草咧就係淺色啲嘅，就會出到噶啦。第一浸咧就用紅色水桶，每人一個，就溝自己嘅深綠色，跟住咧就唔同層次嘅深綠色，跟住咧我哋就自己游完咧。你話到俾我聽，咁跟住我哋就再去最底咧，我哋要畫即係而家要用膠紙畫幾個邊界，就令到我哋唔係畫晒成幅咯，一定有個邊界喺度啦。最後完成晒之後，就會將啲膠紙掹走咯。暫時呢度有冇咩問題？OK， 咁我影張全體相先。